好，嘅等等啊。好啦，Hello，各位網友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直播環節啦。OK，咁今日咧都有我哋嘅技術分析專家 Herman 啦，邀請到佢嚟我哋呢個嘅直播，去到同大家分享啦。OK，大家稍等我一陣啊，我而家就將啲直播 share 俾我哋嘅朋友仔先。OK，咁我睇下先。好，好，Hello 各位網友大家好啊，咁睇睇先。大家好。好，而家都見到27個人咁嚟，陸續應該有人入嚟㗎啦。咁不如我哋會講下今日講嘅內容會係啲咩先啦。OK，咁今日啦，我哋會同大家分享下美股嘅大市嘅走勢啊。因為技術分析嘅專家 Herman 啦，其實都睇到一啲信號啦。OK，我哋都見到美股有可能係見底喎。係啊，係啊，得意啊。係啦，咁呢啲咧都係我哋我過去都同大家可能分享好多啲宏觀面嘅嘢啦。咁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另類一啲嘅資金流嘅角度啦，係俾大家一啲嘅參考啦。OK，咁另外咧亦都係啦。我哋上個禮拜啦，都同大家去到分享過港股嘅走勢啊。咁而港股到底嚟緊會係點樣行呢？ OK，咁今日都會同大家去到分享喎。咁最後港股就比上個禮拜其實差咗嘅。係啦，陣間我哋講下。係啦，最後啦，亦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啦，我哋用一啲選股嘅一啲系統啦，去揾到一啲嚟緊，如果美股真係見咗底之後咧，呢類型股票有機會係會爆升同埋跑贏大市嘅喎。OK，咁所以如果大家咧都唔想錯過以上嘅內容嘅話咧，記得一定要睇到最後啦。OK，咁見到 Mandy 入咗嚟喎，Hello Mandy 你好啊。OK，大家好。咁係啦，可能有啲朋友因為 Herman 咧都係啱啱唔係上咗我哋台唔係好耐啦，咁可能有啲朋友都未認識你嘅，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啊。好，我介紹下自己咧。嗱，咁我自己咧就係喺一間叫做香港投資商學院裏邊啦，就做咗一個課程嘅導師啊。係。主要就教啲學生就係期指啦、期權啦咁樣。同埋技術分析嘅。係。咁你技術分析咧就可以放喺啲唔同嘅產品啦、期貨啦乜都得嘅。咁所以先學到技術分析，咁跟住咧就用喺期指、期權裏邊咧，你又發覺好好用嘅咁樣。咁我自己咧就係喺一路就做啦。嗱，呢啲咧就係點樣咧？就係我自己，因為既然我識技術分析啦，假設啦譬如你識得 MA 線啦，又識得 RSI 啦，咁當你係咁樣先算啦。咁我就發覺咧，喂，原來有啲信號一出咗嚟之後咧，你走去買啦，或者走去沽期指咧。咁原來再自己駁落去一個我叫 API 啦嚇，放咗落去一啲券商度，咁我自己就會用咗IB 啦嚇 Interactive Broker。咁當年咧，你就見到我喺2017年咧，我就自己就寫咗啲language 啦、啲語言啦、algo 啦嚇。咁我就用 multi-chart 寫完之後咧，我直接駁咗落去 IB 啊。咁樣咧，佢就按我自己嘅諗法，每日咧就會見到啲信號啦。咁譬如期指升嘅，咁佢咪喺一個位裏邊買入咯。好啦，買完之後咧，我就唔係做 high frequency 嘅，即係 DeepSeek 啊、梁文峰咧，就係不斷做一個 high frequency 嘅 trade 啊嘛。嗱，當年我嘅就同佢啱啱即係另外相反嘅，我咧就係每日咧做1至2次，做完就算數㗎啦，就唔會不斷入去出入嘅。咁咧就喺呢啲咁樣嘅做法裏邊咧，你就見到我啦。譬如我就 cap 咗一幅當年嘅圖出嚟啦嚇，因為咁啱仲喺我手機有啊。Keith 問我攞嘅時候咧，我俾你就得啦。係啦。好啦，嗱呢幅你見到咧，一天裏邊咧，你就見到我盈利係267000蚊咯。哇！咁呢啲就係即係但係嗰陣時係成日都咁做嘅。OK，咁佢總之自己見到信號嗱，譬如我同阿 Keith 食緊飯嘅，我唔使理佢㗎啦。電腦就會跟到個信號出現咗，係咪 in 咯？好啦，到我哋可能食埋夜晚飯啦，我翻屋企啦，可能喺的士途中咧出咗個信號，佢就幫我 close 咗個 order。
咁樣咯。咁所以咧直接咗落去咧，你就見到咧嗱，呢一個就係當時嘅 statement 啦。咁你就見到啦，其實唔夠一年時間嘅，佢寫住啦2017年啦到2018年啦嚇。咁一年嘅 statement咧，你發覺佢贏咗差唔多一個倉就贏咗60成，一個倉就贏咗90成。OK，咁咩意思咧？再睇翻清楚啲咧，你發覺咧其實係由一個500萬嘅倉炒到上去1000萬咯。咁當時我就3個倉一齊炒喎，咁嗰時咧就好快就喺市場裏邊咧，即係好幸運地啦嚇，咁就係攞到成1000萬翻嚟。咁呢個就係我喺市場裏邊咧，即係叫做第一桶金啦，係咪？啲桶金就幾豐厚咁樣啦，咁就好啦。咁咧好啦，咁但係呢啲咧都係以前嘅做法。自從而家有咗 ChatGPT， 有咗 DeepSeek 之後咧，你發覺哇，原來我唔需要再用一啲即係language 咧，寫完之後淨係駁一個情況裏邊做。咁後尾咧我就喺呢度咧，你就見到啦。嗱，咁呢度咧就係上年嘅10月啊。OK，咁我就喺香港某嘅一間酒店裏邊啦，咁就做咗一個發佈會，就係將我自己研究嘅一個指標啦，我哋叫智能指標啦。OK，咁咧就同啲即係我，尤其是我啲學生啦，因為我啲學生全部都係比較即係，既然你諗下啦，嗱，玩得期指嘅人咧，其實佢哋個戶口啊，哪怕你喺耀才又好，喺富途都好啦。你就明白㗎啦，一張期指你要成10幾萬嘅按金，係啊，10萬啦。咁係啦，咁我啲學生一般都係玩緊，即係有啲係玩緊即係雙位數字嘅期指啦。咁即係話俾你聽，佢哋玩緊，即係個倉裏邊嘅按金咧，你會起碼要係即係7位數字嘅。OK，咁好啦，咁你成班同學嚟到之後咧，發覺哇！一聽到我呢個指標咧，一陣間我哋會睇下試下我哋用呢個指標嚟分析啲股票或者係指數啦嚇。咁你發覺哇正喎咁樣，咁突然間咧就有幾百人咧就會去即係去一齊用咗呢個系統咯。咁啊用咗大概而家4個月到啊，口碑真係非常之好。有機會一陣間我哋去睇下啦，好唔好啊？咁樣咯。咁嗱，呢啲就係一啲例子啦。一啲學生喎，即係Herman Sir 一啲用咗個 system 嘅系統啦。咁你見到有啲學生係賺咗呢度過18,000萬，成100萬喎。OK，因為你見到嗱一陣間講下啦，我哋話好，即係你當首歌咁唱啦嚇。越藍越愛咩意思咧？如果當一個陰陽燭出咗嚟咧，呢條線就係我哋做㗎啦。呢個就叫藍燈啦。下邊呢個藍色區嗱，又係藍燈又係藍色區咧。我哋個買嗰個或者佢升勢電腦計出嚟嗰個可能性咧係好高啊！咁如果同學去參考完，佢都譬如佢都諗住買小米㗎啦。咁但係咧，佢發覺喂買完之後咧，原來有啲回調嘅位咧，佢係唔使走啊。點解啊？藍燈藍區啊嘛，佢咪叫咗我哋叫做一個術語叫做 keep and manage 咯。我哋買股票就係希望喺大賺嗰時賺得盡啲啊嘛。冇錯。就輸嗰時我哋可以輸得好盡㗎喎。但係唔知點解贏錢嘅時候咧，永遠贏咗40% 啊，已經覺得自己好勁啦，就走咗咯喎！哇，發覺原來呢隻股票係出3倍嘅。啱啱小米呢隻就係咁樣啦。原來佢由18蚊、20蚊買入去咧，佢真係挨近60蚊都見到啊！咁但係你發覺喺邊個位走咗咧，都係唔好嘅。咁呢個同學咧就發覺佢係咁咯。嗱，藍燈藍區越藍越愛，咁終於佢又贏咗100萬咯。咁啊唔止佢嘅喎。咁咧麻煩阿 Keep Sir 啦，係啦，你又睇落去啦。咁你發覺好多嘅嗱，呢個係期指嘅一個學生啦。咁你見到下邊個字咧，佢就咁樣講啦。佢話阿 Sir 嗱，當時係4月啊，嗰時4月尾啊嘛，啱啱開始，即係啱啱你而家先4月1號啫嘛。係。咁啊，雖然對唔住，佢喺1月尾到2月30號一個月裏邊係啦，喺1個月裏邊咧，佢同你講啦，阿 Sir 用你嘅系統，我係由500萬 trade 到啱啱見到啦1000萬咯。咁呢啲就係一個系統俾到一個同學咧咁勁嘅嘢咯，咁樣咯。咁啊，除咗佢之外咧，咁你阿 Sir 呢啲特別大啦，冇錯嘅。有啲咧就冇咁大嘅。嗱，面前呢啲就係啦。你發覺佢哋咧就係10萬啊、8萬啊，或者1萬2萬都好犀利喎。都係咁樣用呢個指標咧，能夠幫咗到佢哋做一個決定啊。咁樣，所以就好多同學呢4個月以嚟咧係不斷咁 post 佢哋嗰啲叫做成效啊、成果嘅例子咯。咁你發覺咧，嗱呢啲咧小米啦、攜程啦、又小米啦，嗱佢2年進球啊！佢啱即係1球嘢喎。啱啱當時係過年啊嘛，佢就話阿 Sir 新年咧2天進球喎。咁我就話哇，你呢啲球真係好緊要啦，因為點解咧？佢原來真係贏咗200萬啊！OK，咁呢個就係用佢呢個用牛熊證嘅。OK，咁所以咧其實唔緊要㗎，你用咩嘅產品咧冇所謂嘅，只要判啱市啫嘛。嗱呢一個同學點解要講下佢咧？佢嘅成長好快嘅。嗱，你發覺咧每朝早9點3開市，
嗱，佢 cap 啲圖出嚟咧，10.9啊、9.8啊、9.8啊、11點未夠咧，佢就同你講咩咧？用指標啊，捉住香港嗰個升浪咧，朝頭早嗰陣咧就已經係25,000蚊、12,000、7,000蚊、23,000多。嗱，佢呢個成長得咁快咧，佢基本上我咁講啦嚇，一個月22日咁樣咧，佢可能有15日都係做得到呢個效果。咁佢就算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一個做法啦。咁佢唔係 trader 嚟嘅喎，即係佢唔係一個 full time trader 嚟嘅，佢係一個自己60幾歲嘅一個師兄啦嚇。咁佢咧就係自己做生意嘅，就係做咩咧？去做嗰啲 design printing 啊。但係亦都坦白講，係 phase out 嘅行業，咁所以佢突然間就早2年就即係有機會認識到我啦，咁啊跟咗我上堂啦，佢就開始學咗呢一套咁樣嘅trade 嘅方法咯，咁樣咁幾好嘅。咁嗱呢啲都係啦，所以嗱點解你見到咧好多同學開始咧就係一個上晝就已經完成咗一個 trade 㗎啦。咁我呢啲係啦，我喺群組都見證過，即係真係日日都好多人真係。係啦，因為最近我就即係invite咗阿 Keith Sir 咧，就去咗我哋個群組度啦。咁佢就咁，我話Keith Sir，我話你唔好等我自吹自擂，你睇下啲同學嘅表現咯。咁所以呢幾日你都見到，我都見到啊，同埋真係今朝都見到一啲信號出嚟，係真係好明確，就真係可以入場咯。係啊，我哋都其實都識路過嘅。我哋話期指最好幾點鐘入場咧？就係9.9咯，咁今朝就係9.9，突然間就爆上去咯，好得意嘅，好得意嘅。咁所以嚟緊我哋好似有啲節目喎。係啦，所以咧，如果都知道啦，大家都好有興趣，因為上次我哋都講完之後咧，哇個反應真係非常之好啦。咁啊，原本咧我哋個場地，即係我哋嚟緊都會搞一場嘅介紹會啦，會同大家深入少少去講呢套嘅技術指標點解咁 powerful，同埋。因為頭先我哋淨用咗1個指標啦，都做到咁嘅成績。咁其實仲有7個指標係可以混合用嘅喎。係啊。咁所以咧嚟緊咧，我哋都有場3小時嘅免費分享會啦，會同大家啦去到講解下呢個指標到底會包含啲乜嘢啦，點樣去到用啦，同埋咧我自己都會去到分享嘅，包括我同阿Herman Sir 啦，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嚟緊第2季恆指嘅走勢係點啦。OK，同埋未來嘅一個港美股嘅爆升嘅板塊。係啦。咁嗱，上個星期咧，記得咧，我哋本來話咧係4月6號嘅，就諗住整一個80人嘅聚會就算數啦。點知由我即係離開呢個會阿 Keith 嘅主場咧，落到樓下 Keith 同我講：喂，阿 Sir 爆咗咯喎！咁我哋即刻咧漏嘢咧，就即刻改咗啦。就而家改翻咧，就4月5號，就喺銅鑼灣嘅富豪酒店一個最大嘅 ballroom。OK，咁嗰度可以坐幾百人嘅。咁但係其實都差唔多爆咯喎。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喺今晚睇完之後咧，可能都點樣做咧？係啦，咁啊，大家可以掃翻個 QR code 啦。咁我而家 show 出嚟，show 出嚟俾大家。係，開錯咗添。OK，嗱呢個 QR code啦，大家有興趣啦，都可以去到報名啦。OK，右上角呢個 QR code 嘅。OK，咁我一早 stay 喺度啦。咁我哋個節目 YouTube 下邊係啦 ，YouTube 下面有條 link 啦，都可以喺 description box 度 click 翻條 link 報翻名嘅。咁啊，先到先得啦，因為座位非常有限啊。咁大家咧記得即係真係要報名嘅就要快啦。OK，咁啊過去其實個反應都好好喎，都搞過幾場啦。我見到係即係好多朋友都係。即係用家嚟講都係做得好好啦，同埋個反應亦都係獲益良多。係啊，因為我哋其實揾咗好多同學咧，佢自己都出嚟做嗰個分享啊。OK，點解頭先我咁清楚嗰個同學佢係做即係點解佢係60幾歲，點解佢係做緊一個咩生意咧？係因為我諗住叫佢出嚟講咧，係點樣用個系統㗎嘛。點知佢自己又好有心咁樣講俾你聽，其實我哋真係受惠咗呢個系統咁樣咯。咁幾好嘅，幾好嘅。同埋呢套系統咧，以我所知咧，我見到啲學生咧，即係可能做完朝頭早做完一個 trade，跟住就去飲茶，即係掉張圖出嚟，佢哋好輕鬆喎。佢哋就同你講咧，阿 Sir 我收工啦，今日即係喺個期指收工，就開始做翻自己嘅正職。OK，咁好得意嘅。係啦，都唔使成日 trade 嘅。OK，好啦，咁係啦，咁不如我哋入正題啦。不如我哋講下今日係啦，呢個今日嘅一個呢個尋日尋日嘅一個交易喎。係啦，呢個尋日交易咧，嗱尋日咧好得意嘅。咁突然間即係朝頭早一開始啦嚇，咁我哋講咗啦嘛，我哋越藍越愛啦，越紅越愛啦嚇，咁我哋就喺一個紅色嘅一個位置裏邊咧，佢又突然間叫我哋沽期指啊。OK，咁沽期指之後咧，你發覺突然間唔係，所以對唔住，琴朝頭早係買升嘅，買完升之後咧，去到12點鐘啊，放翻轉係啦，11點嗰時咧，佢就突然間咧停咗唔升啦，跟住咧。
after lunch 翻嚟咧，就係突然間係呢啲好有俾晒時間我哋嘅，佢喺呢度慢慢轉紅色啊。咁我哋就可以咧喺23420呢啲位咧，就真係如果要做嘅話，咁我咪沽期指咯。好啦，沽完之後咧，話口未完，佢就即刻急跌啦。好啦，跌到去2點半到啦咁樣啦。咁嗰個紅燈就行完啦，變翻藍燈。咁我哋藍燈即係話我哋要 close order 啦，食糊啦嚇。咁喺呢個時候咧，呢度有個 WhatsApp 嘅截圖啦，好細隻，讀俾大家聽先。咁我個學生就話啦，佢話阿 Sir，其實我就啱啱喺日本玩完翻嚟，好啦，正式開工啦。所以要開下工嘅，好啦，佢開下工嘅意思咧就啱啱食咗期指咯。咁啦，我就放大咗佢個盈利圖俾大家睇下先，係啦，呢幅就係佢琴日嘅盈利圖啦。係咁樣咯。咁你見到啦，佢就係嗱，琴日2點半23、241嘅時候啦嚇，佢就自己將個圖零即係 cap 咗出嚟啦。咁佢就零咗意思，即係食咗糊啦。好啦，食咗幾多錢咧？214000啦。係啦，咁所以。豐儉由人啦嚇，唔係個個都玩咁大嘅。當然咁佢又玩緊20張到啦。20張咁因為琴日一跌咗成1萬點啊嘛。雖然1萬蚊啊，跌咗200點啊嘛。咁所以咧，佢就馬上就21萬咁，佢就同我講：阿 Sir，去完旅行嗱，咁你諗下，去日本旅行就使咗好多錢啦。一翻嚟一開機咧。市場咧就同你講，放心，你嘅日本旅行原來係點啊？係我送你哋嘅，係嘛？成家你一齊去開心心咁樣啦嚇。咁所以佢就完成咗呢一個做法咯。咁幾好玩。非常好啦，係啦。咁啊，係啦。咁所以我自己都用過呢套系統啦。其實同我用普通指標有咩分別咧？我自己第一個感覺就係會少咗好多嘅一啲。複式即係一啲唔差嘅信號咯，因為我自己用一啲移動平均線啦，其實可能都係類似咁樣炒嘅，咁但係咧經常性又跌穿又升翻穿，咁你好難知道幾時係止賺止蝕嘅，同埋會成日出入場比較多咯。咁我覺得呢個信號就相對嚟講簡單啲。簡單咯，我哋係其實咧，你問我係咪一啲好勁嘅指標咧，裏邊嘅內容咧，我同你講唔係嘅，但係我就係因為用咗一啲叫做。即係我好似 massage 咁啊，好似按摩或者搓麵粉咁樣咧，我係將啲好嘢咧，點解有7個指標咧？嗱，面前得1個啫嘛，咁仲有6個指標咧，我就將嗰啲好嘢咧，變成咗大家好易明嘅嘢。咁哪怕係一條咁嘅好似平均線咁嘅一條線都好啦嚇，但係佢識轉燈啊嘛。咁同埋而家我又再加添咗落去咯喎。連咧點樣去即係幾時入場啊？係咪應該揸落去啊？有冇變弱咧？呢啲我哋都做埋啊！咁遲啲有機會咧，所以喺嚟緊禮拜6啦，我哋就講多啲啦。係啦，今日我哋就主要 focus 翻內容先。好啊。OK，咁啊，大家有興趣記得可以喺樓下嘅 description box 報名啦。OK，好，咁不如我哋今日講下今日嘅內容啦。咁啊，係啦，咁啊，阿 Herman 咧就準備咗一個，即係同大家去分析下個大市啦。OK，咁啊，因為似乎美股有啲信號咧，我哋都見到嘅喎。不如你講下我哋你嗰套系統係點樣咧？嗱，咁我有幾套系統啦，其中一套系統咧，今日同大家介紹一下先。咁樣佢叫金絲雀系統啊。咁啊 Keith Sir 就問我喎，阿 Sir 咁得意嘅，點解會有金絲雀嘅咧？咁樣，咁我就話呢個名唔係我作嘅，呢個名咧原來喺美國嘅歷史咧係真係出現過嘅。好啦，咁佢呢個叫做咁原來咧以前咧啲煤炭工人啊，咁啊要揸住個鋤頭咁入去隧道咪掘嗰啲煤嘅。咁但係你越深入咧，有機會又有啲沼氣咧，咁又有危險啦。咁原來佢哋係點咧？佢就拎住一籠金絲雀，拎住一籠雀，就會放咗喺某啲位度。咁啲雀咪喺度唱歌喺度叫咯。突然間你發覺哇，成條隧道靜晒喎。嗱咁樣咧，有機會咧就係啲泄漏毒氣啊。係咪？咁個金絲雀咧就會同你講佢唔唱歌啦，咁啊知咗啦 ，OK。咁所以咧我就用咗呢個 concept 咧做咗呢個系統。嗱，面前呢個系統咧，你見到我就做咗咩咧？咁啊我就其中將啲字放大咗啦。其實我包括咗恒生指數、H 股、上證指數、美國標普啦、Nasdaq 啦、Dow Jones 羅素2000、台灣 DAX、富時日經。好啦，除咗呢啲指數之外咧，我睇埋啲債啦。我再睇埋啲美元指數、歐元指數同埋人民幣，再睇埋黃金、睇埋石油、睇埋 Bitcoin。咁點睇嘅咧？我放大少少俾你睇先。嗱呢度咁樣，嗱佢呢個表咧就係咁樣。你見到有恒生指數啦，有 H 股有滬深啦。好啦，喺我哋嘅右手邊咧，其實就係1個月之前。嗱喺我哋世界記住1個月嘅意思咧，就係大概22日到啦。OK，因為 trading day 啊嘛。好啦，22日之前你發覺咧啲綠色好勁嘅。
支都好高嘅呢個 bar chart，但係咧隨住時間一路過啦，去到今天咧，你發覺啲錢啊少咗啊，所以恒生指數咧其實由一個月之前咧喺挨住25,000嗰啲高位咧，你發覺一路回緊嘅。咁佢哋回嘅意思係咩咧？其實呢個系統咧就追蹤住啲資金流。睇住啲錢啊，其實你話阿 Sir 唔係啊，其實你都見到少少嘅，你發覺嗰時係3000億、4000億、3000億、4000億、4000幾億㗎嘛，開始咧就變翻3000億，變翻2000億，變翻2300億，咁其實佢啲錢咧，咁但係你話阿 Sir 呢成交少咗啫，係咪走咗咧？嗱呢個系統咧就追蹤到佢哋咧，啲錢係走咗嘅。咁你啲錢走咗嘅話咧，咁佢咪弱咗咯？咁所以咧，亦都最近咧，你發覺佢變咗紅色啊！呢2日變咗紅色嘅意思咧，就係恒生指數咧入咗一個叫預警啦，就係嗰個金絲雀本來唱開歌嘅，而家點樣咧？而家唔唱啊！OK，咁我哋就話小心啲啦。咁佢一變紅色咧，我哋就應該要處理一下呢啲情況咯。咁同時間咧，恒生指數變咗紅色 ，H 股變咗紅色，連滬深300都變咗紅色。嗱，咁我哋就要小心啲啦，咁樣咯。咁所以咧，再睇落去咧，就係咧，呢度啦。嗱，呢度就係我哋上一集。嗱，如果有興趣要睇翻我哋上一集啦，因為我除咗用頭先嗰啲金絲雀啊，用咗呢個 Mega 7之外咧，我都會用翻啲傳統嘅一個技術分析嘅。其中面前呢一個咧叫 Fibonacci 啦，或者叫一個 Golden Ratio 啦嚇。咁我就話啦，如果個市一升完上去咧，去回翻236，回翻382咧，好嘢嚟嘅。OK，咁但係佢整固一下之後咧，佢都會再升啊。咁但係而家套翻落恒生指數先，恒生指數咧，嗱呢個就係上一集我同阿 Keith Sir 咧喺度做嘅時候就佢講啦，喂，升咗上去喎，啱啱到236喎，喺236呢啲位咧，如果守得住咧，佢好嘢嘅。但係如果佢要再跌穿咧，咁佢自然咧就會落去382位嘅。咁你發覺咧？佢真係好快咧就守唔住啦！嗱，呢幾日3支陰陽燭喺下邊啦，但係跌穿咗啊！咁我哋就話啦，個市場咧應該係自然地咧就落去224咯。咁即係話而家仲有成800點要有機會調整啊！好啦，落到去下邊去整固咗，咁如果係個市靚咧，佢會升翻上去嘅。咁但係最怕係咩咧？最怕就係呢一樣嘢。嗱，呢度我想同大家講講咧，點解有啲即係我怕嘅嘢咧？就係嗱，呢度嗱紅色嘅就4小時圖，頭先係1天圖嚟噶嘛。咁你發覺咧，原來佢一早紅色咗啦。咁所以咧呢度咧，如果我哋做期權咧，我哋就有機會就係 short 咗個 call 啦，睇佢唔升啦，或者做個 long put 啦，睇佢跌啦咁樣。咁而家咧似乎佢想去個方向就係去224嘅方向咯。好啦，咁之後咧再落去咧。係啦，再落去呢度係啦，224。嗱呢度咧，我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其中有一個技術分析 ，OK， 叫做4度空間啊。咁咧4度空間咧，其實就個名顧名思義，哇，好似好勁咁喎。長話短説，4度空間咧就睇到3月份同4月份當時啲大戶啊，佢哋有啲期指啊點樣去轉倉啊。咁而當時咧3月嘅時候，你見到啦，2月28號啦，咁啊睇緊3月嘅期指咧，我哋有個 conclusion 嘅。就係咧，原來咧喺呢一個228到240呢啲位咧，佢呢啲係上落市嚟嘅。係。咁咧升完，咁你喺240上到去250咁咪好啲咯。但落翻嚟之後咧，而家我哋又遇到另外一個問題啦，就係咧4月份係啦，呢個就係啱啱咧3月28號啦個4度空間啊。嗱，佢落到去228呢啲位咧，原來佢喺228同埋238咧，佢哋係上落嘅。咁所以你發覺呢今天即係今日為止啦由上個禮拜5做完之後咧，到今天為止咧，個市都係10字升、10字升、10字升。點解咧？佢未揾到一個好勁嘅一個方向啊。咁但係咧最差係呢個環境啦。嗱，長話短説呢度。嗱，而家佢喺呢啲10字升咧，仲頂得順嘅。但係萬一佢真係調整落嚟咧，你就會發覺我呢個黑色框框啊，我畫出嚟嘅。OK，呢個黑色框框咧就係話俾你聽咧，因為每一日都有接近3000億平均嘅成交。如果有成40日或者30日喺度嘅話咧，佢就係講緊6萬億、8萬億嘅成交總共喺上邊。好啦，一半係嗰啲衍生工具啦，一半係真係股票啦。咁啊，當你有4萬億先算啦。咁如果跌咗喺呢個 box 嘅底部咧，上邊全部係蟹貨嚟嘅。咁蟹貨咧，如果俾我係基金經理咧，我就再跌穿個 box 底咧，
我會唔問價沽嘅，明白，因為我冇理由同即係我冇理由將我啲利潤而家贏少咗啫，但係起碼我變咗蟹貨，唔好蟹晒啊嘛。嗱咁所以咧呢度係危險嘅，咁我就話啦，嗱呢個係今天嘅，嗱你見到啦，頭先我 cap 圖嘅時候，連續3支陰陽燭10字星咁嘅，係啦，咁就佢喺呢啲位咧好尷尬，爭持緊咯，係啦。但係如果佢真係跌咗落去咧，好怕跌穿呢個 box 啊！一跌穿個 box 咧，佢個市會飛落去嘅。係會好慘嘅。個 box 係22,500喎。係啊，所以就即係呢個位好危險啊！好關鍵嘅位置。好關鍵位啊，係啊，即係你可以試，但你唔好跌穿，呢個就係我哋嘅講法啦。咁啊，阿 Keith 就話：喂，香文，不如我哋揾啲股票出嚟啦。係啦。我想話咧，嗱，呢啲係4月2號，我今日收市揾出嚟嘅股票嚟嘅。咁但係咧，你見到咧，我自己嘅篩選咧，就係我將佢揾一啲 A grade、B grade、C grade，咁 A grade 自然最好啦。嗱，你喺一個咁弱嘅市咧，佢全部都係 C 啊，C 同 B 嚟嘅。OK，咁而有啲係叫 trend 啦，喺個 trend 裏邊啦，行咗 trend 幾多日嘅，42日呢啲即係2269呢啲行得太耐啦。OK，咁但係有啲係新入去嘅，咁但係新入去嗰啲，我自己點做法咧？我會喺金絲雀入邊綠色，有錢入呢個市場。再用篩選係揀呢啲 A grade 嘅股票，咁我咪叫做乘風破浪咁升上去咯。咁但係而家今天咧係一個叫做金絲雀 alert 咗，喂有機會資金走咗喎，即係離開咗喎。而你發覺揾啲股票出嚟咧係揾到嘅，咁但係咧我會少注啲咯。所以嗱呢啲揾出嚟嘅股票，大家不妨去參考一下，有冇啲係你哋自己嘅 ？OK， 咁。面前嘅都叫做 B grade、C grade 叫做頗好啦嚇，但係唔係最好嘅，咁但係參考一下咯。OK， 好嘛？咁呢個篩選器係你哋嘅嗰個Mega 7嘅定係？呢個係啊，呢個真係類似嘅一個咁嗱，我又分開咗啦，我哋叫 Edge 7啦。嗱，因為一有優勢啊嘛，嗱 Mega 7就純粹係指標啦。OK，嗱 Edge 7咧就係一個優勢。如果呢度有優勢，嗰邊有優勢。有咁多個優勢咧，呢啲股票咪好嘢咯咁樣，係啦。咁呢啲都係我哋諗法嚟嘅。有機會我諗喺以後，我喺阿 Keith Sir 嘅節目裏邊咧，慢慢去揭露我點樣揀咗邊7個嘅優勢，以至到我哋揀咗啲股票出嚟咧，佢有機會行咗一個 trend 咯。其實我最中意玩係咩咧？係呢個，佢叫 swing to trend 啊。OK， 由一個 swing 嘅變成一個 trend 啊！哇，揾到呢啲你諗下幾好，係咪？咁但係呢啲有機會喺個金絲雀綠色嘅時候。我同大家揾呢啲，咁我就專揾啲 swing to trend 嘅，到時分析俾大家聽下，呢啲股票隨時尋到寶喎。即係啱啱開始升，係啦，個升浪啱啱開始建立，係啦，呢啲正，呢啲正啊，呢啲好玩，所以我就中意去研究呢啲嘢咯。OK，好，咁啊，跟住係啦，咁不如我哋睇下啲逐間公司睇下啦，咁啊，不如講下小米先啦。係啊。係啦，咁啊，我哋見到呢度嗱小米嗱，我都識睇，即係基本上就係啱啱就轉紅色喎。係啊，轉紅色。即係其實我哋上個禮拜都有同大家講過嘅，係啦，咁啊小米係不容樂觀嘅上個禮拜。係啊，因為我哋上個禮拜咧就啱啱掂到我哋條波波針啊，掂到藍色嗰個區間啊，咁我哋就話啦，如果小米我自己習慣咧係會用1天圖。同埋4小時圖睇下嘅，咁因為既然我哋想食糊咧，我哋就唔想用天線先至出信號，咁咪遲咗咯。咁不如用即係既然都咁龐大利潤咯，咁我就會 cut 翻細啲嘅時間區域啦，用翻4小時咯。咁如果你用4小時睇咧，你就會發覺哇係喎，原來喺呢啲即係早咗好耐嘅日子咧，近住55啊，55蚊到啦，佢就已經出咗㗎啦。嗱，你發覺咧，佢哋回調236去到382位啊，咁啊好得意嘅，即係嗱對唔住啊，即係我唔應該用得意呢個字嘅，但係我想話幅圖啊，佢係咁啱得咁巧嘅。嗱，琴晚即係對唔住，琴日先至出咗個意外啦，就係110就喺國內即係個門鎖咗啦，咁啊終於有啲即係fatal case 啊嚇，有啲即係傷亡嘅 case 啦。咁但係咧，點解會喺早好多日子咧，佢就轉咗紅色咧？就因為同你講個股票行完個升浪啊，而唔知點解咁即係咁啱得咁巧咧，佢又會有啲 bad news 咧伴住佢出嚟嘅。咁你話唔通我哋知道有 bad news 咩？梗係冇可能知道啦。咁但係幅圖係叫我哋走先咯。咁世界就會有啲咁樣嘅情況出現咗咯。咁咯，所以嗱，而家佢就回到去382位啦。嗱，382位定得住咧？整固喺佢肯打橫行整固咧，小米仲可以翻兜佢嘅。但係如果跌穿咗咧，頭先我講啦，等於嗰啲蟹貨區咧出現晒咧，咁暫時我就唔入場住啦，咁樣咯。好啦，除咗小米之外咧，亦都可以睇下其他啦。
係啦。咁如果大家有問題都可以問嘅，係啦。我哋睇住個手機啊咁樣咯。係啦，咁啊，今日比較靜啲喎，係啊，比較係咪有頭打888 咁啊？今日賽馬係咪啊？係啦，但係有200幾人喎，200幾人喎。係啦，咁啊，不如我哋呢個係 OK，係咪講埋呢一個？係啦，講埋美股嘅。係啦，嗱，頭先我講完咗一啲即係簡單嘅香港嘅情況啦。咁好多即係觀眾咧都好想知道美股噶嘛。咁我又想用另外一個嘅曲線啊，OK，去側邊睇下咧美股，除咗我哋睇平時技術分析之外咧，呢啲基本分析之外咧，有冇其他嘅誘因咧係證明俾你聽佢係強咧咁樣？好啦，嗱，面前呢個就係金絲雀啦。你見到啦，喺廿一日之前咧，美元指數係紅色嘅，係弱嘅。嗱，最近咧係開始咧變翻強啊！咁即係話俾你聽，美元又強翻嘅咯喎。好啦，美元一強，咁自然英鎊啊、歐羅啊、日 yen 啊同埋人民幣都會弱啦咁樣。你發覺佢真係弱咗嘅。好啦，咁你話 Sir 關我哋咩事咧？我哋留意一樣嘢，嗱，呢個面前咧就係過去上年9月啊，OK， 同埋到今天嗰個相關性。嗱，你見到上邊綠色嘅就係美國美股啦，標普500嗰個圖嚟嘅 ，OK，而下邊黑色線咧同埋我哋嘅 Mega 7咧就係一個美元指數嚟嘅。你發覺有趣地咧就係美元指數升，即係強美元啦，個標普都升嘅喎。咁跟住咧去到呢度咧，嗱，呢度升得好好嘅。去到呢度咧就做咗個背馳啦，美元個 S&P 升，但係美元開始弱。OK， 但係都係打橫行嘅，就住佢嘅，但亦都喺我哋 Mega 7咧轉咗紅色燈。好啦，最近突然間做完背馳之後咧，佢真係跌啊嘛，個美元指數一弱啊嘛，咁連個標普咧都弱咗啊。好啦，但係最近咧放翻大啲睇，嗱，呢幅圖你見到啦，頭先我講啦，去強嘅時候，美元指數強，S&P 都強，美元指數弱咧 S&P 都弱。好啦，但係咧睇翻呢度，睇翻呢度。OK， 我撳得太多嘢，好，去翻呢度。嗱，我睇翻呢個美元指數日線圖咧，其實咧我就唔係擔心啊。我睇下佢會 repeat 一個 pattern， 就 repeat 翻上年啊。OK， 喺呢度應該係10月嗰陣時，10月左右，係啦，10月左右咧，佢突然間咧呢度係紅色燈噶嘛，升破咗變咗藍燈啊，跟住美元指數咧行一個強勢啊。嗱，S&P 跟住就升嘞喎。咁好啦，如果未來頭先我哋首先就話啊嘛，金絲雀咧見到啲錢入咗去，美元指數強啊，咁會唔會去呢個時候突然間強勢咧？佢真係強勢嘅話，咁會唔會就出現咗另外一個嘅講法？就係美股都會強咧？呢個就係我嘅諗法啦。嗱，4小時圖你發覺咧，而家係有藍燈嘅出現咗嘅。OK， 咁啱啱初轉藍色燈，等於升啦。咁如果美元升，咁啊，可能暗示嘅美股都升喎。嗱，咁所以咧，亦都係今晚又係一個關稅嘅，即係平等關稅嘅一個開股日子啦。咁似乎咧，咁啱所有嘢咧喺過埋，我諗過埋今晚咧就有啲明朗嘅趨勢。嗱，如果係咁樣嘅話咧，似乎咧幾個美元指數嘅指標咧暗示咧美股有機會見底喎。呢個係其中一個可能性。OK， 咁我哋就分享一下俾你聽咯，咁樣咯，係咪？咁嗱，呢個 Tesla 就係上個禮拜我哋又係講嘅，就話俾你聽咧，紅色燈，如果但係見佢反彈，OK， 如果大家有興趣就要撈底咧，我就話頂籠你都係少住嘅，即係如果你譬如我話係諗住用3萬蚊嘅，你咪用入1萬蚊先咯，就係入1/3注咯。咁你發覺咧，佢開股俾佢，即係後尾佢都開股俾我哋睇啊。OK， 佢開股咧，同你講嗱，呢個就上個禮拜啦，呢個就係3月28號啦。嗱，佢真係咧升下又跌翻嘅。OK， 咁去到今日咧，嗱佢又跌嘅，盤前都跌喎。係咯，咁所以咧，我就話啦，既然紅燈嘅時候咧，如果係保守啲嘅觀眾咧，不如等藍燈先入去咯，好過你喺紅燈以為佢反彈，你入咗去呢幾日咧，其實贏唔到錢嘅，即係佢有升有跌，有升有跌，但係跌嘅機會大。係啦，咁啊，終於係創咗新嗱。Nvidia 上個禮拜我記得好記得我自己講嘅，我話咁多隻股票裏邊咧，去紅燈咧，我就點都唔會入 Nvidia 住嘅，因為佢嘅圖係特別差啲嘅。OK，咁亦都係證明咗咯。咁啊，終於嗱前日新低咯，係咪咁樣咯？咁所以咧咁啱得咁巧地就呢樣嘢咯。
咁你話 Sir，咁其實美股回調啦，咁係咪其實所有板塊咧都差咧？嗱，呢度我做咗個少少分析俾大家睇。呢個分析咧就係咧，你見到呢度咁睇嘅，就係咧由係啦，下邊睇起右手邊2月24號到2月28呢度咧就係3月10到3月14，即係我意思係由右至左 ，OK， 由底至上。咁你發覺咧，每一個 S&P 嘅板塊嗰個週啊，即係嗰個禮拜嘅板塊咧，嗱，我要點樣炒美股咧？嗱 ，communication service 啊 ，information technology 呢啲咧，佢係跌得好勁嘅，跟住咧係再跌嘅，咁咧再跌嘅，再跌，但突然間有一日升翻嘅，又跌翻嘅，所以咧你發覺喺過去嗰6個禮拜裏邊咧，啲communication service 啊，information technology 啊，即係美股七雄呢啲咧，就係跌為主嘅，有意緊一個禮拜反彈，但係有趣嘅嘢，我想大家留意下咩咧？就留意呢樣嘢，嗱。喺當時咧 ，energy 板塊係升嘅，跟住第二個禮拜 energy 板塊又係升嘅，跟住 energy 板塊都係升嘅，之後呢度個板塊 energy 又係升嘅 ，energy 都係升嘅 ，energy 都係升嘅，所以你就發覺咧，喂，原來你揀錯板塊咧，佢哋係俾人錯走嘅。咁但係如果你喺2月份咧，我哋追蹤到 energy 嘅板塊咧，佢發覺喂，原來佢哋係連續個個禮拜都係上榜嘅。咁所以咧，當時我又同我啲即係學生 share 啦，就話美股咧係不斷回調啊！啲人就話：喂，阿 Sir 你又話S&P 升嘅，我想同你講係升啊！只要你揀啱個板塊就升咯。咁佢哋就係咁樣咯。你見到嗱呢啲 energy 啦，咁升得好好啦。咁啊，佢同你講嗱 energy 都分幾樣嘢嘅，就分一啲咧我哋叫 oil and gas 啊，其中咧呢啲 refining 啊，即係煉油啊。一啲drilling 啊，即係轉油台嗰啲咧，嗱嗰啲唔升嘅喎 ，OK，咁而佢係升係啲咩咧？佢升喺呢度，佢升喺啲咧，我哋叫做呢啲叫做嗱，記得嗱呢個 Exxon 啦，呢啲啦，呢啲都升啦，雪佛龍啊，係啦，呢啲都升啦。咁所以你見嗱，佢見到佢ETF，咁你話 Sir 我都唔識得揀邊隻energy 喎。其實咧，呢啲 ETF 咧。又係升得好好嘅 ，OK， 嗱呢啲就係上個禮拜㗎啦。我想俾你睇咧，今個禮拜 ，OK， 今個禮拜咧呢啲係4月1號㗎啦 ，OK， 其實佢都仲係講緊咧 energy 板塊係升嘅。咁我就啱啱咧嗱，而家有冇機會嗱？我假設係咩咧？假設如果美股而家再升 ，OK， 即係而家見底啊嘛，再升咧，咁呢一紮上邊呢一紮，大家不妨去留意下，係選股系統選出嚟嘅非 energy 嘅股票。咁而下邊呢一紮咧就係 energy 嘅股票 ，OK，都係一啲靚嘅好嘅股票咯，咁樣咯，係啦，好啊，非常之多謝阿 Herman Sir 嘅分析啦 ，OK， 有冇啲人開始留言啊？係啦，都開始有啲人問問題喎 ，OK，係啦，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可以 cap 低張圖啦 ，OK，可以自己去研究下啦。咁啊，不如我哋係啦，啱啱入到嚟朋友啦，咁啊。係啦，咁就係啦，再次提醒啲大家先。咁我哋跟住係咪解答問題啊？向上呢度係咪呢啲係？呢啲就我呢啲咧係我預備咗俾大家睇啊。OK。尋晚啊，係。因為啱啱我見到有朋友咧，佢就問可唔可以講下Nasdaq 咧咁樣？咁我就想擺俾你睇咧。嗱，呢幅係尋晚嘅 Nasdaq 啊。係。我哋點樣用我哋套 Mega 7咧？喺即係3轉咧叫做嚇，喺3分鐘圖喺一晚裏邊咧。嗱藍燈啦 ，OK， 咁佢出咗個信號就叫我哋揸上去啦。好啦，揸到最高位嘅時候咧，突然間佢呢一個係我哋新寫嘅指標啊，佢就同你講喂弱咯喎，即係呢個升勢啊開始轉弱啦。咁我哋就會考慮，咦，不如我哋喺高位 take profit 啦。咁好快咧，佢真係先至變紅燈咯。因為阿 Keith Sir 都同我研究過嘅，佢話 Sir，如果你呢度藍燈到紅燈走，咁我咪賺少咗。係啊係。咁我聽完佢講之後咧，即刻叫咗我哋同事咧，新加咗個強弱勢喺度。係。原來咧呢個勢一行完弱咗咧，佢同你講，我就會出個弱字俾你睇。咁你知道咧，有機會呢一個 trend 咧，我哋要 take profit 啦。甚至乎係轉勢啦。好啦，到紅燈咁，我哋又沽佢啦。好啦，沽到喺下邊咧，嗱，突然間我又出咗個指標啦。可以同你講，呢個跌勢咧都轉弱啊。咁咧好快咧又變翻紅燈又升咯。咁所以呢度就連吹咗幾轉啊。嗱，除咗呢個 Nasdaq 之外咧，尋日連中埋咩咧？中埋金，我哋都係咁嘅。突然間跌勢
轉弱就變強勢啦，強勢又轉弱又變翻弱勢啦，之後又出咗信號同我哋講弱勢即跌勢啊，轉弱咧又變翻升勢喎。咁呢啲咧就係可以咧佢呢啲弱勢咧係唔會立亂出嚟嘅，佢真係去接近行完一個 trend 咧，佢先至出嚟嘅。咁呢啲咧我諗對於更加冇時間嘅朋友，更加想要 premium 啲去炒期指啊、炒期貨嘅朋友咧，呢一個指標應該係一啲再我叫 juicy 啲嘅嘢咯。咁嗱，做埋呢個指標啦，期指啦，就今朝早嘅期指，佢一樣啊，佢喺今朝早跌勢之後咧，突然間出去，喂，呢個跌勢弱咗咯喎，開始我哋轉藍燈就 buy 上去啦。好啦，到 lunch 之前我講啦，就係呢度啦。突然間呢個升浪咧，佢都出咗俾你聽，喂，開始轉弱咯喎。咁我哋突然間翻嚟咧，就沽佢啦。頭先同學點解贏咗廿幾萬咧？就係用咗呢一下咯。係。咁啊，完咗呢個情況咯。OK。係嘛？咁我哋我做咗少少 conclusion 嘅，但係唔講住。係。OK。先答咗我哋面前朋友啲問題先啦。係啦，咁啊見到好多朋友都好有，即係都好想知道 Mega 7嗰個系統啊點樣先用到啦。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嗱，我做咗邀請啦。咁啊嗱，大家咧可以報名參加翻我哋嚟緊一個線下嘅分享會啦。咁就會喺富豪酒店銅鑼灣舉行嘅。咁啊4月5號嘅禮拜六啦，今個禮拜六喎，係咁啊1點半到4點半啦。咁我覺得我哋就會同大家去深入去分享下 Mega 7呢套系統係點樣去到用啦。OK， 同埋啦，到時點樣用咧，大家就會知道㗎啦。點樣可以用到呢套嘢？同埋啊 Keith Sir 咧都預備咗啲資料啦，就會講下第二季啦，我哋嘅大市走勢啦。咁我哋又喺度即係 check 一下。討論下有冇啲潛力嘅爆升嘅股票板塊啦，係啦，冇錯，所以應該大家要報名啊嚇。OK， 咁啊，大家有興趣報名咧，都可以留下 description box 啦，或者上面 QR code 報名啦。OK，好，咁不如我哋都睇下大家嘅問題啦。咁啊，直接去翻 TradingView，我哋去睇股票啦。好，咁啊，熄咗先。好，咁啊，我哋睇睇嗱，有位朋友仔就問啦，睇下先。Tesla 頭先講咗3896喎，而家係點樣睇喎？我就打嚟睇下啦。3896係咩嚟㗎？金山雲啊，應該。金山雲。係啦，咁係啊，阿 Keith Sir 點睇啊？係啊。如果純粹用翻指標先。係啦，咁啊嗱，其實你見到啦，金山雲就已經係要沽貨啦，喺呢一度8個8毫3，咁非常簡單啦。OK， 咁啊沽貨已經係避開咗2蚊啲跌幅㗎啦。咁啊而家就你見到都未轉翻咯，咁所以即係如果就算要偷步嘅，你見到嗱，而家我哋由一天啦睇翻4小時圖啦。如果你即係你點樣偷步都好咧，你要等翻佢出現一個4小時圖升翻上去變藍燈咧，你先至追佢咯，先至即係考慮追佢啊。如果唔係咧，佢有機會行一個跌嘅 trend 咧。我哋都係嗰句，有句英文嘅諺語啊嘛，一把刀跌緊落嚟嘅時候咧，你唔好用手去抓住佢啊。如果唔係成手都係血嘅。咁所以喺個跌勢裏邊咧，我哋希望透過智能指標去幫助到我哋唔好即係撈底咯，而係因為佢冇所謂嘅嗱，佢呢度升得好靚，突然間轉紅色，我哋咪唔入住咯。到佢轉翻藍色，我哋先至追咧，賺呢段好開心嘅，好過我哋。突然間佢不斷大跌嘅時候咧，我哋一入咗去咧就蟹貨啦，再溝貨啦。我自己又唔係好想做呢一個咁嘅動作咯。係，咁我相信一般即係投資人都係用呢個趨勢投資法會比較好，因為始終撈貨你唔係專業嘅，其實都好難嘅。係啊，有啲危險。好似上個禮拜咁講咯，即係明明紅燈，你係都入去 Tesla， 係都入去 Nvidia， 唔係好嘅做法咯。係，OK，咁啊，有啲朋友就問呢個 Meta 點睇嘅？應該咪睇下 Meta。好啦，啱啱開市喎，成個正啦，咁啊仲正啲啦，因為我哋就係 OK 即時睇啦。即時睇啦，而家呢個係4小時嚟嘅。即時睇，OK，我哋睇咗天線先啦。嗱，天線佢都係嘅，即係大概喺呢啲667蚊度啦，就叫我哋喂take profit 啦，唔好再入嚟啦咁樣咯。咁而家都係行緊一個跌勢啊！嗱，佢呢啲咧3月26號咧反彈上去咧，就係我話最蝦人嗰啲啦。即係喂，好似反彈，如果我唔追我咪笨，但係發覺原來佢係跌勢嚟嘅，追咗你就笨啦。咁發覺原來佢有新低嘅，佢去翻554嘅。咁所以咧，不如
喺天線裏邊呢隻係跌勢嘅，我哋唔參考住。4小時有冇機會撈底咧？嗱，暫時都冇，係咯，都係紅色咯。咁我哋唔好搞佢住咯。係 OK。好，咁啊，有啲朋友就問3416點睇喎？3416，香港冇喎，係咪打錯字？係咯，可能打錯字。係打錯字喎，香港冇呢隻股票喎。咁啊，於於就問港股跌到咩位再入？咁啊，頭先好似分析咗啦。頭先我講啦，喺我哋即係有一個叫做即係仲有800點嘅下行空間啦，即係見翻382位，我哋先至叫揾到一個比較好啲嘅支持啦。OK，咁啊，Young Lim Man 就問係咪要用配合 Trading View 去用呢個 Mega 7？其實都係暫時係嘅，因為 Trading View 你見到譬如最近咧，佢真係好平啊！佢呢個叫做 Spring Sale 係啊，我都買。係啊 ，upgrade 咗1,800蚊一年喎，港幣喎。係啊，真係抵。用到咁全球嘅，即係睇到晒所有嘅資訊喎，咁我真係太抵啦，咁樣咯。咁係嘅，答案係 yes 嘅。OK，係啦。咁有啲朋友問小米嘅估值低位，佢叫小米咁搞笑。1810睇得次咧，睇得次。睇得次日線嗱，你見到咧係咯，即係咦啱啱轉燈。係啊，啱啱轉燈，日線轉燈啦。咁啊4小時一早同你講轉咗燈啦。咁啊亦都琴晚即係我話唔好彩有個 bad news 啦咁樣。咁所以暫時都係唔考慮住啦。係咧。OK，VST。Nasdaq。OK。都弱喎。係啊，咁頭先我講啦，即係你夾硬要搏佢咧，轉藍燈啊。咁好啦，而家佢紅燈緊嘅，咁你買咗，我覺得少注咯。即係譬如你研究咗，你覺得 VST 你係想入去噶啦。如果係咁咧，我就少注，直至到佢變翻藍燈咧，我先至即係一個完全嘅注碼入翻去咯。咁甚至乎咧，再保守啲咧，而家我都唔入，真係等藍燈我先至入。咁樣好少少。係啦，咁啊，你見到之前藍燈都啱啱呢個低位都撈到喎。Okay. 好，咁啊，跟住有人問呢個3690如何？美團啦。美團我就覺得一般啊。OK。美團你見到佢其實就算呢大半年咧個升跌幅咧都係即係打橫行啊。就算你俾你買到贏錢又贏得唔多。OK，佢跌咗落嚟又令到你即係 hold 住啲錢，咁就暫時我覺得呢個股票唔係啲好好嘅股票住。OK，咁 Coinbase 一個好嘅一個好賺錢嘅平台啊。OK，咁啊都係弱喎。係啊。其實美股全部都弱㗎啦，基本上我見到係。係啊。係啊。咁都即係暫時穩陣啲，我就寧願等去轉藍燈先咯。而家唔係入場嘅時候咯。OK。係啦，咁都跌到，即係佢跌到之前嘅支持嘅。咁跟住啦 ，MU 啦 ，OK，MU。咁啊，睇下阿 Sir 有咩睇法啦？嗱，又係嗰句咯。如果呢個係日線圖啊嘛，佢基本上過去嗰大半年一個打橫行啊。係咯，打橫行。你用打橫行用咩分析都分析唔到嘅。即係你用 MA 線係死緊嘅，佢不斷係 cross 啊，即係不斷係交叉上破交叉咁樣咯。咁如果炒呢啲得唔得？炒波動？如果我睇埋周線圖咯，我自己會 OK，因為既然佢咁樣咧，嗱周線圖係跌勢嚟嘅，係咯，即係你見到佢每一次上到去呢個可以放大少少，即係唔可以長揸咯。唔係你見到係啦，即係反而係周線圖咧。嗱，如果當呢隻 MU 咧睇翻過去往歷史咧，嗱，佢突然間佢好靚嘅，佢突然間咧由紅色燈轉藍色燈咧，如果你喺呢啲位買咗咧，佢係一個好勁嘅升浪嚟嘅。咁咧而家我就唔擔心啦。既然而家紅色燈，我就等佢有轉翻藍色燈，周線圖轉藍色燈，因為佢哋嘅習慣就係咧喺周線圖只要出咗一個 trend 咧。係一個好 solid 嘅 trend 嚟嘅 ，OK，咁又同埋咧，你見到上一次咧，佢呢度一轉藍燈咧，佢真係哇發達啦，係60蚊邊買咗啊，跟住係升到上去最高去到160幾蚊啊，係一啲接近3倍嘅股票。咁但係當佢轉紅色之後咧，你發覺佢亦都係賺唔到錢嘅。咁無謂係一啲即係會困死我哋資金嘅股票，我就暫時我就睇圖我就唔考慮住。OK，係，咁啊659。
哇，好嘢喎！啲同學好多開始嚟好多問題啦喎。係啦，好多反應啊！好啦，659係睇翻天線先。新創建，哇！呢啲刀口嘅嘢嚟嘅喎，係啦。哇！張圖分析唔到啊。係啦，唔好啦，即係刀口嘢嚟嘅，刀，OK 口嘢嚟嘅。係啊，咁 Bitcoin 點睇啊？BTC 應該都係得我哋要撳翻全部先，如果唔係，係啦 USD 係啦，都係向下喎。係啊。最近都嗱，如果 BTC 咧，我自己習慣就短啲嘅，我用1小時睇嘅。OK，咁你因為嗱係啦，你要吹佢啊嘛。咁但係係咯，你要吹佢咯。頭先呢棍你邊個都避唔到噶啦，突然間一棍咁樣飛翻落嚟，哇黐線嘅喎！突然間頭先4000蚊喎，係咪？係啊，係啊，乜都打爆晒。一個鐘4000蚊。係啊，咁但係冇辦法啊，去 Bitcoin 就係要承受呢啲風險嘅。但係如果你問我咧，我用小時圖去吹佢咯。咁啊，用期權嚟做佢都唔錯嘅，咁所以而家藍燈啊，小時圖可以即係升，即係揸嘅機會係高啲嘅，係啦，咁嘅意思咯。6181升完未？老普黃金 OK， 我琴日分析完嘅，係啦。係咯。咁啊，嗱，好得意嗬，啱啱掂到我哋嗰個波波燈，就頂住。嗱，如果我當未嗱咁，即係你俾我操作咧，我唔估後市嘅。你掂波波燈藍色，我 buy。OK，但係我就哪怕我而家喺呢啲786啊呢啲位 buy 咗先算啦。佢真係 buy 完之後佢跌咧，咁啊轉紅色燈咧，咁我係止蝕走嘅。嗱，我係輸錢同埋止蝕走。但係如果係未升完咧，我捉到呢隻股票啊嘛，即係呢啲係我自己做法咯。即係好似呢個位咁啦，藍燈買即刻爆上去，佢仲會爆一陣咯。係咁呢啲就止蝕走。係啦，佢藍燈咁我就買完之後我止蝕走咯。咁樣明白。OK，好咁啊，跟住有位朋友就 PM 係咪呢架飛利浦？呢個 Philip Morris 啊，係咯，呢個好似基金嚟㗎嘛？喺天線圖，如果有貨嘅係冇出信號叫我哋走嘅。OK，咁啊照揸住咯。咁4小時圖都仲係啊，都仲係揸住咯。咁啊周線圖更加係點啦？咁啊暫時天線圖呢啲股票有貨嘅係冇出信號叫我哋走。OK，咁我哋揸住咯。OK。PLTR OK，咁呢啲都係比較呢啲又係好多即係跌咗好多人問嘅嘢啦。係啊，呢個天線圖嗱，暫時我諗呢啲大家都係暫時離場先啦。係啊，因為佢係紅燈藍燈紅燈啊，不斷喺度轉緊啊，佢未行到一個好清晰嘅波幅。除非我哋頭先去翻節目一開頭講啦，如果美元指數強，美股係升嘅，咁好多股票都會升嘅。咁不如睇咗嗰個大環境先啦，先至睇呢啲細股票啦。如果唔係就單睇圖咧，暫時呢隻股票我自己都係唔想參與，因為係一個打橫行嘅情況。OK， 好啦，咁啊嗱，睇下2432有朋友話75蚊入 OK。嗱，我哋就唔俾嗱，我就自己唔俾買賣意見嘅。不過睇下圖佢講咩先。係。好啦，幅圖就咁講啦，2432啦，呢個係咩？月姜喎，得喎呢個。係啦，咁佢就75蚊入嘅，75蚊入。高位入喎。咁今日跌咗，咁我諗你唔使炒咁短嘅，即係呢個4小時圖係咪？如果睇天線圖就係咯，其實都係琴日先入嘅，我估朋友。係。OK，咁而家真係70，而家就70蚊。我估唔使咁快處理佢咯。幅圖叫我哋 keep and manage 住嘅，睇住先嘅咁樣咯。OK。24321177 OK。中國生物製藥揸住咯。嗱，所以你好難會話俾我聽咧。哇，阿 Sir 佢跌咗喎。頭先我話呢個位啊，我俾我操作我係買咯。因為佢跌穿我咪止蝕咯，但係佢如果佢呢啲情況突然間彈翻上去咧，老鋪黃金嗰個做法咧就會出現呢啲效果咯。咁所以咧暫時1177你唯有睇圖咧揸住嗱，因為佢係一個靚啲嘅走勢啊。嗱，佢每次藍色一段時間好長嘅，紅色時間好長嘅。咁而家入咗藍色咧，你冇理由自己用情緒去吹佢嘅。如果唔係咧，你就賺唔到而家呢一陣。咁所以我就睇住咯，咁
即係阿 Kip Sir 都知啦，我哋其實有7個指標噶嘛。係。咁如果真係要驚高位咧，咁咧就要開個 box 啊 ，box 頂底啦。OK。嗱，而家佢突出咗我哋個 box 啊，除非佢突然間入翻我哋個 box 咧，短炒我就食糊咯。OK。咁但係即係啦，禮拜六嗰陣時，我哋可能有機會再同呢個朋友再睇下1177有冇呢個情況。係啦，大家有興趣記得，即係有好多朋友問點樣攞呢個 program 啊，點樣可以睇到呢個指標啦。咁大家記住啦，如果有興趣對呢個指標想了解多啲嘅，可以報翻我哋嚟緊今個禮拜六啦嘅免費線下分享會。咁啊灣仔sorry，銅鑼灣嘅富豪酒店舉行嘅。咁大家都可以留下 description box 啦，或者咧嗱，我開埋個 QR code 啦 ，OK， 喺右上角有個 QR code 嘅，大家見到啦 ，OK， 咁啊都可以報翻名啦。咁啊座位有限啦，咁而家已經剩低少量名額嘅啫 ，OK， 都真係 full 嘅。咁所以好勁啊 ，Kip Sir 你啲學生係啊，不斷咧，日日都係扯爆咗我哋。係啦，咁太多，因為太多人問啦，即係點樣可以用呢套嘢咁樣 ，OK。咁啊，睇下先。好，咁我哋仲係啦，都好多問題喎。咁繼唔繼續答啊？OK，我唔知啊，我係啦，你主場啊，阿 Sir，睇你攰唔攰啊嘛？係啦，咁啊講咗咁耐，OK，咁啊係啦，咁啊答埋啦。既然大家今日咁多反應咁樣，好啊，咁啊1177啦，咁啊睇埋 MU 好似睇過啦。咁我哋陣間我哋睇下9992 OK， 999打錯字999，係啦。泡泡瑪特 OK， 呢個正啊，呢個嗱好正嘅，係啊，藍色燈keep 住隻股票，因為如果唔係咧，你永遠都走咗噶啦，係咪？好啦，而家出咗我嘅通道，頭先講啦，直至到佢入翻我哋嘅通道裏邊，我就高位短炒 take profit， 跟住試翻藍色燈，我 rebuy 佢，呢個係我自己做法。OK， 咁樣咯，即係你有機會喺高位就走咗咯，食一陣先，到佢回嗰陣時咧，我又買翻，我又有貨喎。如果唔係咧，你永遠走咗嘅。即係長揸之下，仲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到短炒。短炒嘅係㗎，係啊，都幾有趣。咁啊 ，RX 點睇？咁啊，RX 呢個我唔識喎。啊，呢個我就係弱嗰啲股咯。咁啊，非常弱啦。咁我係啦，都唔揸，暫時都唔好揸住先咯。我自己覺得係啦。冇啊，長短都叫我哋唔好搞佢住。係啊，日線同4小時都唔叫我哋唔好搞佢住。係啦，呢個我之前炒過啊，咁我而家就冇。我覺得咧好得意嘅。就係我哋有時炒嗰啲股票，去贏過錢，到佢一回個時候咧，我哋好想入翻去啊！嗱，呢個指標咧就係幫咗我哋咧，唔使嘥嗰啲無謂錢。你同唔同意啊？係，都同意。我覺得就係咁樣咯，因為最慘就係咧，我哋成日蟹貨咧係蟹咩咧？就係之前嘅股票贏得好多錢，突然間佢一回咧，我想入翻去啊！但係如果紅燈咧，頭先你聽我講法啦，我唔入住，直至到變藍燈。咁起碼我啲錢唔使，即係嗰啲錢唔使俾佢 hold 住咗。如果呢隻股票咧就啱啱俾佢 hold 死晒咯。你諗下呢度俾佢 hold 得幾辛苦，由差唔多8個幾 hold 到而家5個幾啊。係。咁你會好慘咯。OK。好。咁啊，跟住睇下呢個2388定係11號。一個中銀恒生，即係兩隻。幾好喎中銀。中銀其實靚咗好耐㗎啦。係啊，不過嗱，佢啱啱入翻通道喎，即係入翻咗我哋嘅通道，佢有機會咧短線可以 take profit 嘅。OK， 係啦，因為再創新高嘅機會，佢同你講暫時唔大嘅。OK，咁我哋睇下11啦，恒生啦，11就差啲喎，佢變紅色喎，即係如果你放大啲睇咧，其實佢最近係叫我哋 take profit 嘅喎。呢度要走咯。係啊，呢度買。係咁都食到。係啊，食得唔錯。其實呢度都應該可以走。所以頭先我咪講咯，如果入得通道，我食咗先㗎啦。係啊。係啦。所以其實呢度又走一半，跟住呢度再走喎。係啊，咁樣。係啦，咁所以2388好啲啊。所以你諗下，就算用得個指標咧，trade 我哋股票咧，都可以即係令到我哋贏得多啲。唔使俾佢蟹貨困住我哋啲錢嘅諗法咯。呢隻係咩嚟㗎？和菜啊。一個激光雷達嘅股票嚟。哦。短期炒完喎，而家係反彈掂翻我哋紅色喎。暫時觀察咯，唔入住。4小時圖睇得唔得？嗱，4小時都係頂住咗，係咯，暫時都係頂住咗。咁我哋等佢變咗藍燈先咯。OK，咁我見到呢度有個支持，係咪都可以入㗎？係㗎，即係佢係啊。咁但係短炒呢個就短炒咯，好短，風險高啲咯。因為嗱，即係天線圖叫我哋唔好入住，但係有時短嘅信號咧叫我哋入咗去咧，好明顯係反彈。
OK。咁反彈完就完㗎啦，就唔好再同佢顯勸咯。好。咁啊，點睇內銀股啊？內銀頭先我擔心咧，中國股票啊，即係 A 股咧係啦，炒完啦，炒完啦。但係有啲好靚喎，內銀股。但係佢入翻通道啊嘛，即係 OK 高位出咗嚟㗎啦，係啦。 OK，咁咯明白。咁樣，咁同埋即係成個波，即係成個大市咧，啲資金係離開咗，咁我有啲擔心。OK，好啊。咁啊，NBIS 嗱呢隻我都係麻麻地嘅。係啊，你見到頭先嗱，你放大啲呢度啊，啊 Tiff Sir，我想同啲咁我哋收埋個 box 先，係啦，因為就手啲嗱，紅色燈咁啊，叫我哋唔好入去啦，係不斷跌啦。嗱呢下反彈咧，好多人會入市嘅。因為你會覺得，咦一浪底高於一浪底喎，呢一個浪頂又高於呢個前浪頂喎，一入去咧就賴嘢。嗱，我哋呢個智能指標咧，就係智能在咧幫到大家咧，呢啲位咧係冇轉燈啊，都係嗰句轉燈先至搞佢啦。咁如果唔係你喺28蚊、30蚊一入咗去咧，而家23蚊、21蚊咧，你又輸咗1/3㗎啦。所以我哋唔想大家輸呢啲錢就咁解咯。OK，係明白。好，咁啊2533睇睇啦。OK，呢個係黑芝麻智能。哇，好勁喎！我見到佢哋問題嗰條隊係好勁㗎喎。係啦。OK。等下 keep 上嚟啦。係啦。2533黑芝麻智能係啦，咁啊大家見到啦，而家都即係如果用呢套指標睇，你見到都係弱咯，係啦，都唔使睇噶啦。咁啊等佢係啦，等呢啲上升格局嘅時候先買。呢個莊家唔容易炒嘅，佢一升咧就急升，之後一跌咧就係長時間跌。我覺得呢隻股票我自己你好難炒得贏莊家。冇路捉喎，好似係啊，冇路捉，同埋佢跌勢係長啊，即係跌勢長，升勢係急且快。咁你又唔係去喎，你點知啊？係。我呢隻股票我自己個人唔係咁中意。OK。個形態上睇睇先嗱，我都嗱，不如我哋解答太多問題啦，睇唔晒啦，不如我哋睇。我哋應該同大家講，不如我哋星期六見真人。係啦，我哋咁係啦，大家有興趣問問題嘅話咧，不如真人問我哋啦。OK， 可以喺樓上啦，有 QR code 啦，或者喺個 description box 度 click 翻條 link 去到報翻名啦。OK，咁啊，不如我哋最後兩個問題先啦。OK，咁啊，睇下呢個有冇多啲人問咧？咁啊。你有冇問題想解答啊？我啱啱見到最新嗰個咧，佢就問939同2800啊。咁我想話俾你聽咧，睇翻我哋節目開頭啦。因為我哋判咗恒生指數大市啊嘛。咁如果大市差嘅話咧，你而家939又好，2800都好咧。我怕佢差。嗱939嗱而家靚仔嘅，OK，佢日線圖咧靚仔嘅，冇佢啱啱跌呢下都好啦，冇 fit 到我哋嘅。咁我會覺得嗱，如果你用埋 box 睇咧。其實高位出咗嚟㗎啦，嗱呢度係咪？嗱佢高位出咗嚟，入翻嚟我短炒一下，但係佢暫時呢度係 flat 咗㗎啦。OK，咁我怕而家呢個高位咧已經出咗嚟，嗱佢冇叫我哋走嚇，咁但係你可能自己諗下點樣處理，睇翻我開頭節目啊，因為我驚啲錢走咗啊。咁2800咧就好明顯即係大市啦，就係呢個盈富基金啦咁樣 ，OK，咁啊嗱，佢就呢下咯，佢跌咗喺下邊而家3支竹啊，咁我驚佢差咯，即係呢個係一個轉折位，咁啊驚佢差，未差嘅，咁但係我自己會處理一下先，因為我怕佢一跌穿埋382位咧，到時係人踩人嘅，基金佬一定係走先嘅，咁呢下我驚有啲恐怖 ，OK，咁少少處理下佢先 ，OK。好，咁啊，有冇其他？你揀啦，你揀最後一條問題啊！你揀最後一條啊！睇下先啊！我想答一個問題先。阿 Maggie 話俾你聽咧，
去唔喺香港啊，咁星期六咧睇即係嚟唔到親身嚟唔到點算咧？咁我哋遲啲會有條即係我會錄咗嗰日嘅節目嘅，到時我哋會放喺 YouTube 又好，或者放喺一條 private link 都好。到時呢啲朋友咧你先報名先，你報咗名咧，我哋就會發喺你報名嘅表裏邊咧 email 翻條 link 俾大家睇，有機會係咁樣安排啦，好唔好啊？係啦，咁所以外國嘅朋友可以報個名先啦。報咗名先，好，你答問題。好啊，最後問題啦，咁啊sport 啊SPOT 啊強勢 OK 睇下咩嚟嘅？最後一條啦 OK。最後一條，係股票嚟㗎係咪？哦，係咪呢個 Spotify OK。Spotify 強勢。音樂嗰個啊。嗱，佢天線圖咧呢兩日都係即係嗱，佢暫時係打橫行啊，所以你見到佢係紅色燈、藍色燈咧，暫時冇乜方向嘅。短炒嘅話咧，弱勢咯，所以暫時係上落市弱勢咁樣咯。OK，好啊，咁啊都係啦，我哋都差唔多啦。OK，咁啊，希望啦分享會見到大家啦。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報名，了解呢套 system 係點樣去運作啦，同埋除咗即係我哋有呢個波波球之外，呢個海岸線呢個系統之外咧，其實仲有6個 system 嘅。咁啊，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記得啦，嚟緊都唔好錯過呢個Mega 7嘅分享會啦。OK，咁啊。係啦，都可以啦，喺呢個即係樓下嘅 discussion box 啦，或者啦，我哋上面有個 QR code 可以報翻名噶啦。咁我哋今日咧嘅分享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OK，好，拜拜。再見，拜拜。